個鐘就到啦，係嘛？但點解嗰度查唔到啦？行咗幾廿年啦，40幾年喎，係咪？係咪有啲障眼法遮住佢，等佢睇唔到條路去嗰度？因為咧啱少少，OK，因為佢哋係 design not to go there，佢哋唔係要去嗰度，因為咧12支派咧佢係分散，OK，將佢哋咧部分人咧就係向東移咗嘅，所以咧一路向東咧，你哋揾到佢哋嘅支派，咁咧就其中最大匹啦嚇，嗰班咧就叫 Cossack 喺邊度咧？就係而家嘅烏克蘭，OK，而家嘅烏克蘭嗰班咧叫 Cossack，所以而家啲人叫嗰啲猶太人咧就係哥薩人 ，OK，唔係正宗嘅猶太人 ，OK，咁對我嚟講，咪嗰班人，只不過唔稱呼啫 ，OK，但係佢哋唔係嗰個 bloodstream，唔係嗰個血系 ，OK，真正個血系就係我哋。哇！咁講到好似我都報道大會咁。講到我哋嘅好神聖。係，師傅。係，你話嗰所有嘅血系就係等於我哋純嘅血統啊，但係而家邊度可能有純嘅血統咧？冇錯，係好難揾嘅。而家唯一揾到嘅咧就係 Cantonese 啊，講粵語嗰班啊。所以講粵語嗰班可能佢嘅太太係北方人，咁佢嘅細路已經唔同啦嘛。係啊，所以而家揾個印記咧，就係腳趾尾有兩頁嗰啲。我都有。咁咧，所以其實冇分嘅 ，OK， 冇分嘅。其實咁樣分落去咧冇意思嘅 ，OK， 因為我哋唔需要再將個分別咯，因為神造世人咧，佢係都係正如神講啦，你哋都係我嘅子女咯，係咪？神都係愛大家噶嘛，無論你係黑皮膚、白皮膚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基本上運唔曬血㗎啦，師傅講得啱啊，我哋都運到幾十萬人㗎，係嘛？例如我哋喺千幾年前喺唐朝已經運咗好多阿拉伯人血統啦，係咪？咁嗰啲阿拉伯人係以印度人為主㗎嘛？印度人喺邊度嚟咧？印度人咧就係、印度人係估阿佛係嘛？阿佛係嘛？頭先你講諾亞其中一個仔叫阿佛啊嘛，係咪？就印度人係阿佛嘅後裔咯，係咪？咁佢呢啲後裔咧，大部分咧就嚟咗坐船做生意，一路咁樣殺到入嚟，去到廣州，有啲去到泉州、福建，有啲上到浙江，係嘛？咁佢哋開始有生意，係咪？點解阿黃巢要殺阿拉伯人咧？係咪？咁佢係神愛心理啦，係嘛？咁廣州一直以嚟就解答你個問題，點解有5羊走出嚟咧？當然啦，啲人就講到，哇有5個道士啊，帶住啲羊嚟啊，含住個禾稻係嘛？嚟救濟啲廣州人啊，因為饑荒啊咁樣，佢稱之為5羊城嘅5種唔同嘅顏色嘅羊啊，越講越神奇啊，係嘛？其實一啲都唔神奇，因為嗰陣時候咧，佢哋係牧羊人 ，OK， 牧羊人，我哋係羔羊啊嘛，係嘛？喺基督教，我哋係神嘅羔羊啊嘛。當時離開曠野 ，OK， 有部分支派嘅人 ，OK 就過咗嚟。咁佢哋冇嚟趕羊，哇！喺由中東趕到嚟廣州㗎，點趕啊？係咪？咁佢哋一係搭飛機，一係搭船嘅啫，一係搭車啊，三樣嘢揀嘅啫。咁搭船嘅機率最大啦，係咪？咁搭船嚟咯。咁搭船你冇理由掉咗隻羊落海㗎嘛？咁你咪隻羊咪坐埋隻船一齊嚟咯。嚟到登岸咯，係嘛？登岸咁可能佢唔係3隻羊、5隻羊或者10隻羊 ，OK？ 咁咪以訛傳訛㗎。佢嚟咗帶咗佢幾個包頭嗰班人，神啊！我哋冇飯吃啊！咁哇帶咗啲稻米過嚟教我哋嘅種植啊，耕田啊咁樣係嘛 ？OK？ 咁佢哋咪嚟咗咯。咁你哋咁越傳越神奇啊離奇啊係嘛？因為佢哋唔係牽牛過嚟嘅咩？牽羊過嚟嘅咩？因為佢哋係牧羊㗎嘛，
嗰啲唔係綿羊嚟㗎，嗰啲係山羊嚟㗎，唔好搞錯喎。五羊城嗰啲係山羊嚟㗎喎，係咪？當時佢哋係響中東牧嗰啲羊係山羊嚟㗎，唔係綿羊嚟㗎喎，就嗰扎羊嚟啫嘛。OK，嗰時係幾時？嗰時咧應該係三國時代咯，係啊，三國時代咯，已經好耐啦。OK，因為迷失荒野嗰時候咧係3200年前。OK，之後咧一路去到周朝，周朝咧更加啦，周朝係咪？我講過嗰個故事俾你哋聽啦，亞歷山大帝係嘛？點樣打呢個點樣同秦穆公打啊嘛，係嘛？秦穆公嗰班人點樣去打死亞歷山大帝啊嘛，係咪？成個過程其實由頭到尾咧，個小蜘蛛寫晒出嚟嘅應該，係嘛？真係嘅。如果有人唔明咧，就懟俾佢睇，係嘛？睇到嘅咧，哇津津有味啊！真係好似一路講到去咧2500年前，佛陀出生啦，係咪？佢唔做王子啦，我唔做悉達多王子啦 ，OK， 我要出家啦 ，OK， 佢係揾個方向咧去度化更多人啦 ，OK， 度化更多人啦，所以咧就可以直接咧最左邊嗰行啦 ，OK， 見到冇？究竟涅槃啊？呢個就係悉達多王子要做嘅嘢，釋迦牟尼佛 ，OK， 見唔見到啊？釜底抽薪啊，唔係釜底抽薪，最底嗰行咩啊？涅槃係咪？咁你點解第三維度嘅人 ，OK， 佢哋嘅覺醒、修行而回歸翻佢咁多個自己嘅世界咧？無論佢係東方啊、西方啊，無論邊一個維度嘅空間嘅世界啊、黃宿星世界啊、天狼星嘅世界啊、伊拉星嘅世界啊、東方琉璃世界啊、西方極樂世界啊。又或者去光陰天啊，或者去到他化自在天啊嗰個世界啊，或者係天國啊，或者調翻轉嘣聲跌落去落去地獄啊咁樣。OK， 佢係靠呢個最左邊嗰呢個就係叫煙通效應啦。煙通效應。OK， 咁咩叫煙通效應咧？咁樣舉個例子啦咁啊，黃福園嘅大火其中一個原因就係煙通效應啦。火喺底層燒上頂咯 ，OK 就好快脆嘅嘢 ，OK， 所以咧呢個咧就係即時通道 ，OK， 咁當你咧修行咧係達到天人合一 ，OK， 你嘅時候咧你就可以直接上去 ，OK， 呢個涅槃嘅意思嘅話咧，你可以咧歸一，人神歸一啦，天人合一啦 ，OK， 翻返你嘅世界啦，呢個係修行去到最高境界 ，OK， 你係超越涅槃咯，得唔得？否則咧，你只能夠咧，你只能夠喺下邊咧，仲喺下邊，你欲界天，欲界天有9重天嘅，你喺度猜乒乓啊，猜情尋啊，走嚟走去都喺嗰度兜兜轉轉幾世㗎啦，兜兜轉轉又幾世㗎啦，永無出入之頭啦 ，OK， 所以一定要覺醒，覺醒之後你先有機會咧，任我行啊真係，當你咧好自由自在咧，你嘅靈魂自由自在咧，你真係可以喺度飛行，可以喺度穿梭。當你離開呢個虛空咧，嗱呢張紙係四方，呢張紙係長方形嘅 ，OK， 只不過有平面圖解釋俾你聽嘅啫。真正咧係一個圓嘅立體啊，點講？圓嘅立體係點講 ？Spherical 係嘛 ？Spherical shape 係嘛？圓嘅立體 ，OK， 佢係無邊界嘅，你睇唔到個 boundary 嘅。OK， 嗰個就係一個虛空，虛空與虛空之間咧 ，OK， 係有空隙嘅 ，OK， 咁咧你由呢個虛空去到呢個虛空咧，你去到另一個虛空，另一個世界，你會遇到好多古佛嘅，虛空與虛空之間好多古佛嘅。頭先我咪今朝講過啦，其中一個叫蓮燈古佛啊嘛，《公和歸審真經》就列晒出嚟啦，阿閦佛 ，OK， 其中一個咯，獅子考成都燈王佛 ，OK，佛告歲輪燈王佛
法護佛、根本常師師集廢佛、寶勝佛、藥師佛、藥師娘娘光王佛，哇念晒出嚟㗎啦。OK， 你會遇到晒嘅，真係咁神奇嘅。OK， 所以點解你修行咁重要？得唔得？咁呢度咧就好簡單，大家睇過之前嘅初版咧 ，OK， 最右手邊就係嗰個維度，你記住喎，維度與維度之間咧係冇分界嘅。其實係咪咁多個維度都可以喺同一個空間嘅裏邊啊？應該咁樣講啊，都正確，因為佢係重疊嘅，冇錯，亦都可以咁樣講係一個世界好多維度。OK， 例如講啦，天狼星 A 星同 B 星係咪？你喺第四維度咁進入去㗎啦，但係喺火星咧第三維度進入去咯，地球咧三維度、四維度、五維度、六維度，而家我哋去緊係第五維度地球咯，係揚升緊嘅成個地球，好過癮咧，係咪？即係呢個咪真相咯，係冇人講俾你聽㗎，真係㗎。所以呢度地居天、空居天、初禪天、二禪天、三禪天、四禪天。如果你係修禪宗嘅，你咪咁樣行咯，啱唔啱啊？但係你記住喎，你一收就收晒㗎啦喎，你唔係一層層收㗎喎。點解？因為你去到個彼岸咧，有人同我講幾時去到彼岸咧？當你去到天人合一嘅時候，你念佛號 ，OK， 你咪得個念字㗎嘛。正如我同你講，你宣告每日宣告你一個點個男人點個女人，你咪就係齋宣告㗎嘛，係嘛？你要行動去證明啊嘛，去達至嗰樣嘢啊嘛，咁你先至去到體驗到慈悲，體驗到憐憫咯，體驗到嗰個感恩咯 ，OK， 感恩陣間講 ，OK， 你體驗到嗰個無私咯，你體驗到嗰個博愛咯。當你體驗到嘅時候咧，你差唔多要爆喊咁滯嘅，因為點啊？你感動同埋動感啊 ，OK。當你修禪宗嘅時候咧，我唔知師傅係咪修禪宗啦，我唔知啦 ，OK。當你修禪宗嘅時候咧，因為有人同我講呢個話題啦 ，OK， 咁我就順便講下 ，OK。你念佛號咧，你要將佢融入骨髓裏邊，OK， 融入骨髓裏邊，你念南無阿彌陀佛 ，OK。呢個南無阿彌陀佛就係你。佢哋講我入我，就係啦，得唔得？當你同南無阿彌陀佛融合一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直通車。呢個叫做通天效應，着一聲就可以通晒㗎啦。OK， 一理通百理明，百理通一理明百理通，係嘛？一樣啊。OK， 咁呢個智慧就咁生成嘅。OK， 智慧唔會無緣無故。係嗱，首先有兩樣嘢要講嘅。第一點 OK， 你原本已經擁有嘅 OK， 喺你內心裏邊嘅 OK， 就係你心裏邊已經喺彼岸啦。OK， 第二點你講得啱，係打通嗰一刻，打通嗰一刻你嘅體驗就嚟啦。OK， 所以你跟住落去咧就要持續。就要持續啦呢樣嘢，因為行啱條路。但係你要記住一樣嘢，當你能量增加嘅時候 ，OK， 有嘢要你喺身上攞能量嘅，你就要注意。OK， 乜嘢係你身上攞能量咧？當一個普通人 ，OK， 佢唔係修行人，佢冇乜能量，魔鬼唔會打佢主意。點解咁多修行人出事啊？天主教、基督教、神父嚇？唔好意思啊，接咗佛堂 ，OK， 道家、道教、道觀，因為修行人，當你能量收到咁上下嘅時候，魔鬼就打你主意啦。所以修行人咧過唔到嗰一關，就係自己。如果修行嘅人一定要堅定與神同行咯，好重要咯。你堅定唔到嘅話，你自己出事咯。係啊。佢點樣過唔到嗰一關啊？你睇下幾多人唱曲，你自己知啦，唔使問啦。
嚇，係咪？所以咧，呢個就係一個魔效咯，我咪講考驗嚟㗎，真係㗎。你不能夠堅持與神同行嘅，你就只有退谷㗎咋。仲有一樣係入谷嘅，都係有魔入谷嘅。OK，所以呢個好大考驗㗎，係咪？係嘛？因為佢收到你嘅能量啊嘛。咦？你嘅能量正喎，日日宣告喎，見到好多成績喎。Johnny 喺度讚你添喎，其他啲子子喺度讚你喎。咦？咁咪打你主意啦，係嘛？咁啊，係啦，跟住咧，咦？你道心唔堅固喎，你唔可以堅定與神同行喎。跟住你又開始選擇脱離神啦，選擇咩啊？與魔為伍啦，係嘛 ？OK， 喺你考驗嚟嘅。But anyway 咧，我有祝福佢哋嘅，我話始終我哋大門打開嘅 ，OK， 歡迎你翻嚟，歡迎歸隊嘅 ，OK。咁當然啦，佢哋幾時歸隊我唔知 ，OK。人都係選擇善良嘅，冇人選擇惡嘅，冇人選擇行邪道嘅，係嘛？即係我嘅理解，可能我係比較單純啲嘅，係咪？即係我覺得人係應該係選擇善良，我唔明白點解人會選擇係邪惡嘅咧，係咪？啲人咧入嚟咧入谷咧，佢係求神通嘅，揾我 ，OK。我話我都冇神通喎，我唔識啲嘢嘅喎。我話你不如走去學茅山啦，學六壬好啲喎，係咪先？咁當然我唔會咁樣講啦，我真係冇咁嘅力量係咪？我只可以講俾你聽人哋嘅真相，我講俾你聽地球嘅真相，我可以講俾你聽生命嘅真相 ，OK？ 我可以講俾你聽即係去貢獻呢個世界，我淨係識呢啲嘢嘅啫，係咪？我唔識其他嘢，我活咗幾廿年，我都係做緊同一樣嘢，係嘛？簡簡單單。係啊，我就咁簡單嘅咋，我冇咁複雜嘅，唔好諗咁複雜嘅嘢 ，OK？ 真係簡單做完嘢，我盡力去做，可能我睇唔到個結果，係咪？可能我夠鐘喂走先係嘛？可能上天有個任務俾我，喂開發火星啊，咁我咪去開發火星咯，係嘛？可能我上天有個任務俾我，叫我喂收爹啦你，咁我咪收爹咯，係咪先 ？OK？ 可能我完成啦，嗱我交棒俾你哋啊，唔係交棒俾你，我交任務俾你哋，我話走啦咁樣係咪？嗱耶穌咧佢四圍去啦，佢四圍去咧佢係咧追求一個知識嘅，就好似你哋咁樣，佢哋尋找咧人類嘅真相、地球嘅真相同埋生命嘅真相。OK， 佢揾到啦，耶穌係去到菩薩嘅果位嘅，得唔得？佢先開始傳道嘅，佢係30歲左右，佢由10幾歲開始 ，OK， 就開始去尋找呢個真理，直到佢30歲 ，OK 畢業啦。佢個名叫 Isaac， 係嘛 ？Isaac， 佢係乳名。咁咧 Isaac 咧係一個菩薩名嚟嘅。耶穌係菩薩，其中一個菩薩嚟嘅。OK， 記得菩薩最低要求係咩？係慈悲咯。OK， 呢個最重要、最簡單嘅要求。OK， 佛咧，冇錯係智慧。你冇智慧做唔到佛嘅。OK， 咁佛有冇慈悲？當然有啦。OK， 所以咧修菩薩界嘅人咧，佢一定有一個叫慈悲，但係佢呢個咧一定追求一個智慧啦。OK， 你呢個慈悲咧，嗱你睇住喎，你呢個慈悲咧唔係去到嗰隻咧總統講嗰隻喎。總統有次分享咧一個故事，又講俾大家聽啦。OK， 其實大家都聽過㗎啦。有一個好有愛心嘅婦人啦，佢田基咧見到受傷嘅毒蛇。咁咧佢咧就好慈悲啊，好可憐嘅毒蛇，係嘛？你受咗傷啊咁樣，就帶你毒蛇翻去療傷啦，係嘛？咁咧就終於療好個毒蛇咯喎，毒蛇嘅傷療好咗之後咧，咁個毒蛇咧就好食好住啦，係嘛？梗係唔走啦，毒蛇食晒佢屋企啲嘢，最後就食埋嗰個好心腸嘅慈悲個婦人啦。OK， 咁你嘅慈悲究竟係用智慧用喺貢獻生命嗰度啊，
定係雲居居用咗浪費咗佢咧？所以呢個又另一個好有爭議嘅話題喺佛教界，就係捨身為苦啊！我唔知師傅有冇探討過呢個問題？捨身為苦啊！OK？你只不過一個試驗，係啦，你唔係話講佢冇智慧，佢係一個試驗俾你哋知道，人係可以為咗慈悲係可以去做到咁樣咯。冇錯。所以呢個係選擇咯，係啊，唔關於對與錯㗎，係關於選擇。所以咧，當有啲人咧要自殺嘅時候咧，我哋會點做咧？有啲人係自己實踐分享，或者係分享過呢樣嘢，做過呢樣嘢啦。OK，有個人我唔識嘅，佢要自殺。OK，咁咧俾我揾到佢喎，揾到佢咁樣，佢係跳樓嘅，佢選擇跳樓，佢嘅選擇係跳樓。OK，咁死有好多種選擇㗎嘛，係嘛？咁首先咧，去救人嗰人咧，一定要堅定與神同行。點解？因為曾經出事咧，就有個義工防止自殺嘅義工 ，OK， 佢叫人唔好自殺嘅，佢救過好多人啦，但係最後佢自己都自殺埋，係嘛？點解？係啊，因為佢覺得生無可戀，佢自己佢自己嘅人生都有好多問題解決唔到，最後咧俾自殺嗰人咧說服翻佢轉頭一齊去死 ，OK。呢個事咧發生其中一個防止自殺會嘅 case 裏邊嘅 ，OK， 所以做義工咧，我都話啦，一定要堅定與神同行 ，OK。當我處理呢啲自殺個案嘅時候咧，我唔會俾對方說服翻我轉頭，係嘛？人生苦唔苦啊？佢哋話好苦，揾錢艱唔艱難啊？佢哋話好艱難啊！唔係我講㗎嚇，佢哋講㗎嚇。我話活落去有冇意義啊？毫無意義，佢哋講㗎嚇 ，OK。但係我唔係咁揀咯。OK， 我覺得人生好有意義咯，因為我好開心好快樂，就算我好痛苦我都好開心好快樂。點解？因為我可以選擇。OK， 當你係有啲嘢咧發生你嘅身上，係人哋導致嘅，巴士遲到啦，導致你翻工遲到咯。巴士遲到 ，OK， 有佢嘅原因。OK， 你遲到係巴士造成嘅。OK， 呢個係佢嘅選擇，所以你要接受你嘅選擇。遲到咪遲到咯，又如何咧？可能我避過一個交通意外咧，係嘛？阿 Q 下咯，自己阿 Q 精神㗎嘛，呢個係嘛？我都係咁㗎，我遲到翻工我好開心㗎，冇人鬧我嘅，冇人鬧我啊！老闆知道係點咧，鬧又如何咧？係嘛？咁點解咧？當然啦，你自己活出你自己嘅特質先啦，係嘛？咁琴日佢哋話我係公司嘅開心果，咁既然我開心果，你有乜炒佢？係咪？冇意思啊嘛，係咪？而且我貢獻好多啊，又有蛋撻食係嘛？又有朱古力食係咪？咁同埋我能力做到啊嘛 ，OK？ 咁我幫好多人噶嘛 ，OK？ 咁都幫人唔係個目的 ，OK？ 幫人係一個使命 ，OK？ 我唔係為咗祈求你哋嘅回報。嗱，呢個好重要一點。當你做義工嘅時候咧，大家都喺義工谷裏邊，你哋去做貢獻唔係為咗福報啊嘛，唔係為咗回報啊嘛。金剛經有寫㗎，寫得好清楚㗎。而咧清楚到咧講埋出嚟俾你聽，最大嘅福布施係咩？係無上布施嘛。OK， 咁所以我哋做任何嘅貢獻係我哋嘅生命嘅使命，係我哋嘅責任咯。OK， 我係 fulfill 我哋嘅使命。OK， 盡我哋嘅能力去做到，但係我哋唔係為咗回報，我哋唔係為咗別人嘅讚歎，我哋唔係為咗個人嘅目的，係咪？我哋係為咗別人嘅生命，有我哋出現嘅地方會更好啊嘛，係咪？我哋燃讓別人嘅生命啊嘛，呢個我哋先至活出天使嘅特質啊嘛，就咁咯。咁我要將呢樣嘢傳開去㗎嘛。有人話你真係戇居啊，你真係無聊啊，你真係幼稚啊，咪得佢講咗幾廿年㗎啦，我都唔介意啊。咩我選擇啫嘛？因為點講咧？即係我嘅使命就係咁，有我出現嘅地方會更好。如果我能夠燃讓你哋嘅生命咧，我好快樂啦，好開心咯。因為呢個先係真正
真係愛咯，真係一把年紀啦，曾生差唔多啦，我同你係咪？唔係講笑，係真係㗎，我真係㗎。你哋唔知我幾多歲，真係㗎。咁老細唔俾我退休啊嘛，我唔想退休，我大你度好多啊，係啊，我大你度好多啊，真係好多 ，OK。所以咧係咯，我細個嗰陣時咧，我阿爸講咧，你哋咧可以活到140歲啊，咁啊大鑊呢次，有排都唔走得我已經嚟早咗㗎啦嘛，我同我媽講，阿媽我嚟早咗啊，我走啊，我翻去先。我阿媽話嚟都嚟咗啦，唔通你個叉燒食翻你落去咩？咁樣係咪？嚟都嚟咗啦，咁樣都冇得走啦，咁樣所以我咪遊戲人間啊，咁樣到我中學畢業我退休啦，咁樣搞掂啦，完成㗎啦，咩9年免費教育我完成㗎啦，係咪？退休㗎啦，咁樣。跟住話你唔得，你唔可以咁㗎，年輕人冇鬥志唔得㗎，你一定要揾錢啊咁啊！我揾錢嚟做咩？揾錢嚟先你供樓啊買你要住咩買間屋㗎咁供樓麻煩嘅咩？住點解要供樓？我諗嚟諗去都唔明點解要供樓喎。嗱，封印咧，首先咧嗰個谷友咧，因為佢有特殊嘅能力 ，OK， 佢唔知左眼你右眼見到嘢嘅 ，OK， 所以咧佢慢慢就帶咗佢咧揾個師傅咧，揾個法師咧就封咗佢嘅 ，OK。佢而家到而家佢想開翻，佢問我點樣開 ，OK， 我話我幫唔到你㗎 ，OK。但係有一樣嘢咧，佢自己可以幫到自己嘅，就係解除封印。其實每一個人咧都有能力嘅，你記得翻之前嘅嘢嘅，咁多世嘅嘢嘅，但係會封咗嘅。點解？因為會混亂嘅。如果你未預備好咧，你唔好解呢個人啦，係咪？因為你發現你身邊嘅人咧，原來全部同你都有關係，你到時你點處理咧？係咪？好簡單，都同你哋分享啦。OK， 我睇完《金剛經》之後咧，我先知道我點樣認識我媽媽，係嘛？真係好神奇呢樣嘢。OK， 咁即係上一次嚟嘅係8月10號啊嘛，8月10號晚我就遇到我今世嘅媽媽啦。OK， 咁好清晰嘅。你話夢境又得，你話真係疑幻疑真又得 ，OK？ 咁有個老人家，即係長話短説啦 ，OK？ 咁佢應該係往生咗嘅，一個修行人嚟嘅。咁我念緊經嘅，你估都估唔到我係念緊《金剛經》。跟住咧，佢問我念緊咩經？佢已經往生咗㗎咯喎，咁我摸佢身體咧，我唔識佢嘅，老人家嚟嘅。我話點解你全身冰冷嘅？佢往生㗎啦 ，OK？ 佢仲可以開口同我講嘢。咁佢話你呢度念緊咩經？金剛經。跟住咧，佢話跟住我話呢個經對你好好嘅。跟住咧佢就聽住呢個經就走啦，就往生啦。跟住咧，我猛然記起咧，原來佢就係我媽媽。OK， 咁我同佢咧有3世嘅姻緣，3世嘅緣分。OK， 咁嗰兩個就唔講啦。OK， 咁其中有一世就做咗個媽媽啦，係嘛？咁咯，咁你係好神奇嘅，即係喺發生過喺身上啦。咁我唔知你會唔會有神奇嘅遭遇啦。你可以咧自己睇下《金剛經》，念下《金剛經》嘅 ，OK？ 咁解除封印，你解除封印之前，你自己要有心理準備。一解咧，唔係淨係左眼見到嘢，右眼見到嘢，或者雙眼都見到嘢 ，OK？ 因為如果你見到靈界嘅嘢咧，代表咧你未封得晒嘅啫。其實咧，每個人都做到嘅，包括你聽到嘢。如果你冇準備好，修行未到家嘅時候咧，你就會喺地鐵、巴士、街邊見到啲人同空氣講嘢，嗰啲人就係啦。OK， 解咗封印，但係你以為佢係傻嘅，佢只不過同你睇唔到嘅嘢講嘢啫。OK， 但佢唔知點樣用，佢應該封翻個印。OK， 嗰啲我反而叫佢封印，就等於呢個谷友
佢喺谷裏邊㗎，仲喺我唔知係咪呢度其中一個，我唔知佢喺谷裏邊嘅。OK， 佢俾佢媽媽帶佢見個法師去封咗印，咁佢睇唔到嘢，因為佢驚。OK， 佢睇到靈界嘅得唔得？佢會問我解印。OK， 就算識我都唔會幫咯。我根本就係唔識㗎嘛。OK， 咁佢解印點解印咧？其實就好簡單，簡單到不得了嘅，一講就有明嘅。OK， 就係透過宣告同埋冥想，就係咁簡單。OK， 喺冥想裏邊咧，如果你做每一節冥想咧，你加多一句 OK， 解除你嘅封印，得唔得？咁你做每一節冥想大概係30分鐘左右咯，20至30分鐘做一節，係咪？你要加多一個解除你嘅封印，就係咁簡單，係冇法術、冇口訣嘅，冇符咒嘅，唔需要燒紙嘅，乜嘢都冇。我同你講過啦，上一次唔同你講過，喺個谷裏邊講過 ，OK？ 我超度宏福院嗰啲靈界 ，OK？ 我係冇彈嘅，我冇醫紙嘅，我冇向乜嘢都冇嘅。咁我係點做嘅咧？我係點樣見到嗰啲嘢嘅咧 ？OK？ 我係內心起個壇，個壇喺我心裏邊，我自己就係個壇咯，就係等於亞伯拉罕獻佢個仔咯。OK？ 哇，唔好射住啦，得唔得 ？OK？ 滿面紅光啊！唔係射到太個眼鏡會變黑噶嘛？OK？ 咁所以咧，你哋明白呢樣嘢咧，解印就靠你自己，你唔需要任何嘅外在嘅法器 ，OK？ 你唔需要法師去做呢樣嘢，就係你自己去解到印。但係你解印之前，你必須有心理準備咯，係嘛？你不但止咧，你會記憶前世嘅嘢，你仲要記得好多恩恩怨怨啊！你會發覺可能你身邊個係你仇人嚟嘅喎，係嘛？咁啊大鑊，到時你點處理啊？係咪？講係容易啊，做真係好難咯，係嘛？所以呢樣嘢咧，所以能量牽扯咧，你呢樣嘢就係所有嘅嘢全部能量牽扯翻嚟嘅。係啊，好似今時今日我哋坐晒喺度，我哋因為有個能量牽扯，我哋全部走埋一起咯。係啊，咁喺佛家嚟講，呢個叫業力咯。但係喺13000年前，我哋叫能量牽扯咯。係啊，業力喺2500年前係冇㗎，冇人講呢樣嘢㗎。喺2500年之後開始先有人講呢樣嘢啫嘛，係咪？喺3000年前有冇人講業力咯？冇㗎嘛，咪就喺13000年前係講能量牽扯咯，係好科學化㗎，係嘛？呢個 terms 係好科學化，係完全冇秘密㗎，整個地球嘅真相係咪？我可以講晒俾你聽，日食月食講過啦，星辰星宿係點嚟㗎？係咪講晒啦？太陽點樣嚟？月亮點樣嚟？係咪？24嘅節氣點樣嚟？係嘛？地球點樣？啲山川湖泊點樣？神點樣創造？係咪？41年嘅地球嘅歷史，人類嘅真相由開始去到終結，等於神講 I'm the beginning, I'm the end， 我係開始，我係終結，係嘛？我哋全部都係咯。到最後發現，你哋就係嗰班人咯，你哋就係嗰班人咯。係啊 ，The last song we sing together， 係啊。但我唔識英文，我聽起呢首歌我就覺好感動啊，係咪？流晒眼淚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咪喊咯，有得個流眼淚咯，係咪？因為你嘅真嘅我出得嚟啦嘛 ，OK？ 因為你發現你自己原來係一個天使啊嘛 ，OK？ 所有嘅維度 ，OK？ 天龍八部全部都係啊嘛 ，OK？ 釋迦牟尼佛同魔王波旬嘅對話，到最尾點解佛祖會流眼淚咧？係嘛？真係好感動㗎，因為波旬個仔將來要成佛啊嘛，係咪？成佛要具備咩啊？智慧咯。成佛之前咧，先係做菩薩。菩薩要具備咩？慈悲咯。咁作為一個魔王，佢如何有慈悲啊？係咪？
原來魔都要度化嘅。所以大天使米高咧，佢唔係殺魔啊，佢唔係殺撒旦。所以我同你哋講咧，係治魔，係治理魔鬼啊，唔係治魔發財白板嗰啲啊，係治理魔鬼啊。OK，所以咧，阿鐘馗咧，佢唔係殺鬼啊。OK，佢係幫我哋超度。佢係咬我先，因為嗰次去咗新加坡間鬼屋咧，我發覺咧，點解嗰啲鬼初時我都驚嘅。OK，咁多鬼排晒喺度嘅。喂，仲有一個咧係母子嚟嘅，阿媽媽同佢仔，我唔知佢點樣死嘅。OK，嚇？歡迎你啊！唔係啊，佢哋等超度啊。點超度咧？係鬼嚟㗎嘛？係咪？係咬佢哋啊！當時我用個方法咬佢哋，我先知啦。咦，原來鐘馗唔係食鬼喎，啲人誤會咗，以為佢係吞呢個喺食啲鬼落毒，唔係，原來佢哋將佢咬碎，佢哋先可以佢哋嘅靈魂先可以超升，正啊！頭先嗰隻鳥女啊，鳥族啊，好正啊，好多嘢嚟咗，真係好犀利喎。OK， 好多謝啊師傅啦。OK， 好大能量啊，師傅你搞到呢度㗎，好大能量啊！不但止聚財，最能量啊，簡直。咁啊，大家自己心裏有個願望啦，係咪先 ？OK， 咁而家我哋觀想同許願一齊咯。OK， 咁許願咧，咁都係祈禱啦，係嘛？咁你唔介意同我帶住啦。咁啊，點樣祈禱啊？嚇？祈你。咁我祈禱啦。OK， 咁你哋大家一齊啦。whatever 啦，用你哋自己舒服嘅方法啦。OK， 你認為 OK 嘅方法啦，你合上眼睛又好，得開眼又好，完全都冇所謂啦。OK， 咁我哋開始啦。OK， 誠心祈請咧，全能嘅上帝賜福於我哋，赦免我哋嘅罪過，寬恕我哋過去嘅無罪單純，賜我哋嘅力量同埋智慧，使到我哋可以面對更多生命嘅局勢，能夠與神同行，創造神全能力嘅世界。賜俾我哋智慧，賜俾我哋善良，賜俾我哋動力同活力，賜俾我哋正能量，賜俾我哋勇氣，賜俾我哋自信，賜俾我哋希望，賜俾我哋精彩人生，賜俾我哋豐盛嘅人生，賜俾我哋富足嘅人生，賜俾我哋內心嘅喜悅，賜俾我哋擁有歡樂、快樂、開心，賜俾我哋健康嘅身體，賜俾我哋內心嘅美麗同外在嘅美麗，賜俾我哋擁有慈悲心，賜俾我哋擁有憐憫嘅心，賜俾我哋擁有同理心，賜俾我哋擁有無私心，賜俾我哋擁有感恩嘅心，賜俾我哋擁有博愛嘅心，賜俾我哋擁有平等嘅心，賜俾我哋擁有謙卑嘅心，賜俾我哋擁有尊重嘅心，賜俾我哋擁有貢獻嘅心，賜俾我哋擁有寬恕嘅心，賜俾我哋擁有包容嘅心，賜俾我哋擁有忍耐力，賜俾我哋擁有親和嘅力量，賜俾我哋擁有感染嘅力，賜俾我哋擁有感召力，賜俾我哋擁有領導力，賜俾我哋擁有執行力，賜俾我哋擁有寶貴嘅生命，賜俾我哋擁有陽光嘅氣質，賜俾我哋擁有無窮無盡嘅光芒，照耀世間，而令更多生命覺醒。誠心祈請全能嘅上帝放光加持我哋每一個人。我哋觀想藍色嘅光芒由藥師佛身上發出嚟，照遍整個空間，穿透我哋全身，知道我哋嘅血管裏邊、我哋嘅骨骼裏邊、我哋經絡裏邊都流傳藍色嘅光芒，消除我哋身體裏嘅疾病、傷痛，消除我哋嘅痛苦，
不安，消除我哋嘅恐懼，消除我哋嘅疑慮，消除我哋嘅憂傷，賜俾我哋平和、幸福、快樂，賜俾我哋安穩、安樂，賜俾我哋全部嘅紅色嘅心心不斷好似鮮花咁灑落嚟，我哋手上嘅食物，我哋擺喺嘅水樽，全部都放光發亮，所有生命都得到加持。正唔正？OK，咁啊，大家都好舒服啦，係咪？very good。咁好好喎，我唔知你哋有冇感應啊？我就有啦。咁就好開心啦，好多謝阿師傅啦，好多謝大家參與啦，好多謝個天啦，啲鳥族啦，其他精靈啦，所有植物嘅參與啦，係咯，仲有好重要咧，就係好感恩啦，藥師佛啦，正話加持咗大家啦，同埋咧就係同埋啲水啦，同埋啲食物啦等等嘅，OK，咁希望咧大家咧其實一日係唔夠時間講晒咁多嘢，OK，係啊，唔夠時間㗎，唔夠啊，我起碼要幾日時間，希望將來咧有機會咧
我會搞半公開式嘅講座啦，就係、咩叫半公開式？咁如果大家都覺得都好喎咁樣，因為講個係我啦，係咪？所以你哋負責聽嘅啫，同埋咧係不斷咁樣做筆記抄寫，係好重要啊！呢個好重要，因為你哋要知道更多咧，你先可以同人哋講啊嘛，係咪？唔需要同人爭論嘅，因為冇意思爭論啊。咁我哋係目的出發點就係傳頌愛與和平，因為我哋要嘅係和平，我哋唔係要嘅戰爭 ，OK？但係我哋個和平都要有實力先可以創造和平 ，OK？而呢個實力係靠咩咧？係靠兩方面咯 ，spiritually 同埋 physically 咯。喺精神上同埋喺實力上，我哋都要有咁嘅力量去展示我哋嗰個和平咯。咁我哋先可以創造呢個大同世界咯。大同世界咧唔係虛幻，唔係虛假嘅咯，係實在喺落地嘅咯，唔係空中嘅概念咯，係落地實行到嘅實踐到嘅咯。OK， 咁其實咧開經公物咧裏邊咧，我有一個臨時憲法寫咗出嚟嘅，係嘛？喺裏邊嘅，喺國聖經書入邊。係咯。如果你發現咧呢個係禮物嚟嘅，夾咗落去嘅，如果你睇晒你就睇到㗎啦。